Seeker Companion 應用程式功能介紹視頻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阿明，咁我係一位視障人士嚟嘅。咁日常生活裏邊咧，有好多嘅科技嘅產品啦、Apps 啊，都可以幫到我哋嘅日常生活嘅喎。咁嚟緊咧，我會介紹一款 Apps 叫做 Seeker Pro。咁 Seeker Pro 咧係我哋日常生活嘅一個嘅人工智能嘅助手啦。咁佢係可以幫助我哋去辨認前面嘅環境係點啦。同埋佢可以幫助我哋去知道嘅巴士幾時嚟，同埋嚟到咧，佢話俾你聽個巴士號碼係幾多號嘅喎。仲有一樣嘢，佢可以有個聊天機械人，我哋可以同佢傾偈添。我以下落嚟咧，我就會逐樣功能去介紹一下。場景對話模式。好啦，咁第一個示範嘅功能咧就係我哋嘅Seeker 嘅叫做聊天模式。係啦，呢個係一個聊天機械人嚟嘅，我哋英文叫做 chatbot 嚇。我撳呢個聊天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影咗前邊嘅環境係點嘅咯。咁我試下試先。係啦，佢就會影咗幅相嘅，跟住咧佢要處理一陣間啦。然之後我哋睇下我前邊嘅係咩先，聽下先。聊天描述圖片，前方是排列整齊的白色郵筒，左側有一把深色椅子，腳下是黑白格子瓷磚地板，環境整潔有序。係啦，佢話我聽前面有張凳啦，有個郵箱啦，我諗係啲 locker 嚟嘅，係啦。佢有啲預設咗嘅問題。你想坐在這把椅子上嗎？你想靠近郵箱區拿取或放郵件嗎？佢問我係咪我係咪想坐喺呢張椅子上面？又或者係用 microphone 嗰個叫做聊天模式，即係用我講嘢嗰個方法去問問題。我試下用下 microphone 嗰個先。張凳係點樣嘅？張凳係點樣㗎？佢係一張深色木製椅子，位於你面前11點鐘方向，可以坐下休息。好啦，咁佢話呢張係一張嘅深色嘅椅子，咁喺我嘅11點鐘方向。咁呢個就係 chatbot 裏邊，當我哋影多啲嘢，然之後我哋要問一啲 follow up 嘅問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呢個聊天機械人噶咯喎。巴士模式。好啦，咁啊，以下落嚟咧，我就想示範一個模式喎。咁呢個對我哋出行都好有用嘅，就叫做巴士偵測呢個模式啦。個巴士模式咧就當我哋出行嘅時候咧就好有用喎。佢話俾你聽個巴士幾時到啦，同埋佢將2分鐘到達之前咧，佢又個相機就會開咗，就會影住個馬路，就會話俾我哋聽個巴士到咗咧，就話俾你聽啊，呢架巴士72X 就到咗啦，咁樣情況嘅。咁我哋撳入去睇下我附近有啲咩巴士先。找到11條附近路線。佢話找到11條附近路線啊！我哋揾203C試下嚇。巴士號碼203C，找到路線203C 的一個站點。香港生產力促進局 SS553。將你的相機對準巴士以進行檢測。嗱，咁佢就會開咗呢個巴士檢測嗰個嘅情況。如果架巴士嚟到咧，佢就會話俾我聽嘅。我哋揾72X 好冇？試下呢個。巴士號碼72X，找到路線72X 的一個站點。九龍塘站 KC342，巴士將在19 minutes 19 seconds 內到達。佢話俾你聽喺19分鐘19 second 到達，佢時間會不斷地轉嘅，係啦。嗱，而家19 minutes 4 second，當佢去到2分鐘咁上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個相機就會開咗啦，佢就會影我哋嗰個將個電話對住我哋嘅前邊。個鏡頭咧就會影住個路面。如果我哋嘅巴士到咗嘅話咧，咁佢都話俾你聽啊，72X 到咗啦咁樣情況。好，咁啊呢個示範就完啦，多謝。場景模式。好啦，咁啊以下落嚟咧，我就試下一個第3個模式嘅 Seeker Pro 呢個 App 裏邊嘅第3個 mode 咧，叫做場景喎。咁英文叫做 Scene Mode 喎嚇。咁我哋撳入去嘅時候，嗱，我撳落去嘅時候，我 double tap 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自動影相噶啦噃。處理影像。嗱，處理影像係咪？在你面前的是一個使用智慧型手機拍照的人，
背景包括建築物和建築的影像。好啦，咁我前面原來有個用緊手機去影緊相嘅朋友，佢喺度拍緊我點樣用呢個場景模式喎嚇。咁佢仲有一個按鈕喎，試下。詳細描述。佢有個叫閱讀詳細描述，我再撳兩下呢度啊。閱讀詳細描述按鈕，處理影像。在你面前有一個人正在使用智慧型手機進行鏡面自拍，此人留着深色長髮，身穿黑色夾克，外面套着白色襯衫，背景是一面牆，牆上裝飾着多張有框的圖片或海報，描繪各種場景和物件。人物左前方的桌子上有一個黑色電子裝置，可能是平板電腦或可攜式電腦。好啦，佢就係咁詳細話俾你聽。原來我前邊嗰位朋友咧係影緊相嘅朋友係長頭髮嘅喎，着住件黑色嘅一件嘅外套啊之類咁樣嘅嘢。咁啊，好詳細係咪啊？咁所以咧有陣時我哋去到個地方，我哋唔知自己個周遭環境係點樣嘅，咁都可以幫到我哋咁樣嘅情況啦。好嘛？咁佢仲可以分享呢一個嘅描述俾朋友去睇添，係啦，咁呢個都唔錯嘅。好啦，以上咧就係 Seeker Pro 3個嘅強大功能啦，分別就係Chatbot 啦，聊天機械人啦，同埋巴士嗰個嘅偵測啦，同埋我哋嘅場景模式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都能夠 download 呢一個 Seeker Pro， 讓大家嘅生活更加能夠係便利，同埋咧我哋可以獨立咁解決我哋日常生活中嘅問題。